都4年咁耐㗎啦，咁我同你講講啦。佢以前咧係我以前間公司嘅一個客嚟嘅，咁因為我係做業務㗎嘛，咁我成日同佢就一來一去嘅咁樣業務跟進翻，咁慢慢咁樣食幾餐飯就即係客變成咗朋友，咁啊都係緣分嘅問題。我哋後面變成咗男女朋友關係啊，咁即係都好正常啊。我聽到呢度。你今年幾大啊？我27歲啊，27歲。哦，27歲啊！你係做咩工㗎？我係做業務嘅，咁我哋工廠咁樣，咁我去跟翻啲單咁樣啦，去行下啲工廠咁嘅啫。哦，27歲嘅女仔識咗個男朋友。係啊，冇錯，都幾正常下一個呢個關係到而家都係嚇。咁嗱，一開始咧，即係我唔知佢係有家庭嘅啊。咁我係同佢發生咗關係之後，確認咗關係都半年，咁其實就發覺咗佢有老婆。係嗰一晚。你唔知啊？我唔知㗎，嗰一晚佢老婆突然打電話俾佢，咁我先知道嘅，因為我見到一個女人個頭啊嘛，咁問佢話佢姐姐咩情，後面佢瞓着咗，我查佢手機，咁我就發覺咗，原來係佢老婆，刪晒啲聊天記錄。咁我嗰陣時即係心理知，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啊。但係嗰陣時因為我真係好愛佢，咁我27歲冇拍過幾次拖，咁其實你拍過幾次嘅啫？你27歲冇拍過幾次拖？我第2次拍拖㗎咋，因為我做工廠嗰啲其他人我都唔係好睇得上咁啊嘛，你知㗎啦。咁佢係我客嚟嘅，咁有少少錢咁一開始我條件幾好。係啊，佢 OK 嘅，屋企係。咁嗰陣時我即係因為佢呃我呢件事，我都覺得好難頂，我都接受唔到。我做人哋個即係二奶咁樣，或者係啦3咁樣，係啦2加1嗰啲啦。咁我都諗住分開嘅，但係因為我啱啱講啦，即係佢都半年啦，咁加埋而家喺埋一齊，即係都咁耐啦。咁其實我好唔甘心啊！我真係好唔甘心啊！咁我同佢傾嗰陣時都話咗話我話同佢講咗呢啲情況，咁佢嗰陣時都求我唔好分手，咁佢都承諾同我講話佢會盡快同佢老婆離婚嘅喎。男人都係咁承諾嘅喎，咁你信到佢咩？咁我真係好想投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啊！咁家庭佢有咩魅力啊？咁講真，佢真係好犀利下嘅，咁係咪霸道總裁？斯斯文文啦，咁對我又幾好嘅，即係啱啱你話嗰啲你補嗰啲嘢，佢都有買過俾我食嘅。咁我咳啊呢啲，佢又帶我去醫院啊。咁樣總之就係，我覺得比起以前我拍嗰個咧，即係對我好好啊！呢個真係。咁你而家係想佢同佢老婆離婚係咪？我梗係想佢同佢老婆離婚啦。咁我即係正正常常咁啊嘛。唔係你知唔知佢嗰陣時同我講點解我信佢咧？因為佢咧嗰陣時我講話佢同佢老婆結咗婚成8年啊。咁嗰8年佢一直都懷唔到啊！佢老婆一直都懷唔到佢。你知廣東人一定要有後代噶嘛，一定有 BB 噶嘛。咁佢老婆一直都懷唔到，結咗婚8年都懷唔到喎。咁係咪有問題啊？嗱，所以佢身體有問題咯。咁我就知道，我知道佢就算佢肯同佢離婚，佢屋企都係逼佢分手。咁其實一定會分嘅情況之下，咁我咪願意等佢咯。咁即係啱啱話齋啦，經濟條件又好，對我又好，咁又有靚靚仔仔、高高大大咁樣嘅。我聽你把聲音，你應該都唔算核突嘅姐姐。咁又係嘅，講真。咁點解一定要揾個有家庭嘅咧？就算你知道佢有家庭，後尾知道，點解你唔自動退場咧？緣分呢啲嘢好難講嘅，咁我都有試過同佢分開嘅，咁佢又翳我，咁加埋我真係我27歲我先拍2次拖，你都知道，我一係就冇時間，一係就好長情嗰啲嚟嘅。咁我自己認為我自己屬於長情嗰啲嚟嘅，咁所以就我聽你個把聲音咧，我都覺得咧你比較執着咯。我係有少少執着嘅，講真。咁點啊？咁既然咁執着嘅，咁而家你咩情況？佢咁樣嘅，即係咧，佢應承咗我會同佢老婆離婚，咁都會講清楚。咁喺前幾年咧，佢老婆突然之間咧有咗 BB，前年嘅咋，而家26年啦，係咯，前年佢老婆有咗 BB，咁佢又唔想離婚啦喎，又開始拖啦喎，因為佢想離婚就係因為個 BB 問題啦，冇 BB 啊嘛。即係當佢想離婚嘅時候，佢老婆突然之間有 BB。係啊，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呢個感覺心態咁樣嘅。咁既然佢有咗 BB 咯，咁你咪要功成身退咯。所以我去到而家年底啊，前幾年底嗰陣時，佢老婆，我諗下嗰陣時計咗下都成3個月嘅啦，我都唔知講咗咁耐啦，我真係實在唔想再拖啦，所以我都即係揾咗個機會加咗佢老婆，咁發咗信息俾佢老婆，同佢老婆講咗話我同佢啲關係。點解要同佢老婆講咧？咁講真，我都同佢企埋一齊，而家係即係咁多年嘅時間啦。咁所以，我真係冇想分開嘅。講真，即係條件咁好嘅男人，我而家27歲嗰陣時，24歲同埋佢埋一齊，即係拖拖埋埋咁加埋咁耐咯。所以我都係等唔到啦。嗰陣時我先同佢講嘅，即係
同佢講話佢，即係如果唔係有 B B 出咗嚟嘅話，更加大劑，即係點更加大劑啫？佢未阿妹妹，你清醒啲啦。佢都未結，佢即係佢點講咧？佢未有 B B 嘅時候，佢都冇同佢離婚，一直喺度拖。而家當時啊拖到佢有咗 B B 啦，佢又唔想離，證明呢個哥哥咧，佢根本唔想離婚嘅。咁但係我想佢同佢埋一齊啊嘛，咁拍拖就係咁。咁你明知呢個男人係左搖右擺嘅，其實佢呃你嘅，你咁醒目。咁所以我咪唔逼佢咯，我直頭去揾佢老婆咯，同佢老婆講佢呢個男人唔係好人咯。咁唔係好人嘅，讓咗俾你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唉，我係咁諗噶啦。咁有幾個女人可以識得呢啲？個問題佢有咗 B B，咁你嘅意思係叫佢打咗 B B 定係點樣？咁啊，至少知道呢一段關係，自己再諗啦。我又唔係好想話，即係 B B 無辜噶嘛。咁佢 B B 無辜嘅，咁呢個女人唔知道，係咪會知道會比知道更加好啊？但係 B B 未出世之前，所有嘢都有彎轉噶喎。你點轉啊？咁點轉啊？咁佢咁難先有咗個 B B，佢肯定唔會打噶。咁我個關係又點咧？其實我都。咁你嘅關係係點樣咧？華麗退場咪咯，嚇姐姐仔。你覺得華麗退場唔好咩？其實我都係受害者噶喎，小圓姐姐，我都係受害者噶喎。我嗰陣時發咗信息俾佢同埋佢老婆啊，佢開始唔信噶嘛。咁我咪等我男朋友喺我喺度瞓覺嗰陣時，我影咗我哋個自拍相俾佢咯。即係我淨係同佢講話，我都係受害者。你而家有咗 B B 之後，咁我又點樣咧？咁你叫佢點處理咧？你應該係叫呢個男人去處理，而唔係話叫呢個女人去處理。所以啊，嗰陣時啊，佢老婆揾到嚟我住個地方啊，啱啱我男朋友嗰陣時喺我嗰度住，咁我咪諗住話趁呢個機會啊，我哋攤開嚟擺嚟講下咯。咁點知佢哋兩個，你知唔知？即我講到呢件事，我都唔知點樣講。你講嗱，佢哋兩個，即係佢老婆係有咗 B B 嘅時候，佢哋兩個嘈咗交之後，個女人企唔穩，跣腳跌咗落去。咁嗰陣時送到去醫院嗰陣時，我真係。個 B B 冇咗開心啊！個 B B 有幾大？8個月啦，嗰陣時都幾大下噶。唔係幾大下，係可以生出嚟喎，姐姐。我到而家我都覺得呢個其實呢件意外嚟噶喎，我冇即係我而家嗰個心入邊都好難受啊！你知唔知特別係咧，佢因為呢件事咧，佢嗰成個子宮啊，即係出血啊，切咗佢噶啦，以後唔會再有 B B 噶啦。即係我嗱呢件事係個意外，因為唔係我同佢鬧嘅交嘛，但係我因為佢嚟唔揾我同我男朋友。你當時有冇喺現場？我喺隔離啊，隔離房啊，我唔知道啊，一開始。你唔好講唔知道咯，姐姐。如果咁樣嘅，你應該知道嘅，點會唔知咧？唔係我唔知佢會跣落去呢件事啊，因為我住嘅係 loft，咁你知啲樓梯咧，即係2層嗰啲咧，一個即係比較即係窄啲咁嘅地方啊。所以唔係你聽我講之後咧，不過我覺得呢件事都多少同我有啲關係，我又唔中意即係有呢啲事情發生，仲要唔中意啊！呢件事發生咗，如果你唔講嘅呢件事就冇事，係咪？唉。你嘆氣做乜嘢啫？你想彌補人哋定係點樣啫？唔係嗰陣時，我邊度會諗到呢啲問題啊？唔係之後，我同我男朋友講咗分手㗎啦，我已經同佢講咗分手。咁佢嗰陣時都同意咗分手㗎。咁我哋即係我都唔知點樣講。我哋分開咗3個月啦，即係3個月即係完全冇聯繫啊嚇，拉咗黑名單啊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就唔好糾纏咯，係咪啊？等人哋回歸家庭咯。但我翻工噶嘛，我都翻工，我喺嗰間工廠，佢想揾我，隨時都可以揾到我噶嘛。佢又嚟揾我啦，指定要我跟佢業務，咁佢又係我哋嘅大客嚟嘅，老細只可以叫我幫佢跟咯。咁跟咗之後，日日都過嚟揾我，同我講話，佢話佢老婆脾氣好差，日日同佢嘈，佢又好崩潰，佢又話啲乜嘢，其實佢而家都好難同佢老婆過落去啦，因為佢切咗個子宮啊嘛，以後冇蘇蝦噶啦嘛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佢應該係有機會同你喺埋一齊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佢同佢老婆應該走到盡頭噶。嗰陣時講係咯。咁結果佢嚟唔嚟啊？佢仲帶埋我去見佢阿爸阿媽，因為佢阿爸阿媽都好難接受，嗰陣時仲未離婚㗎，所以嗰陣時我都好難捱㗎。因為其實即係分到手呢3個月，我日日都會諗起佢，因為我拍拖唔多，加埋即係咁耐嘅時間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佢又俾我見佢父母一次比一次，真係讓我安心啊！所以我又偷偷地同佢喺埋一齊啦。咁之後我而家有咗 B B，我已經7個幾月啦，即係已經到咗咁嘅地步啦。咁你想點啊？你又想連個女人上嚟定係點樣？嗱，咁樣嘅小圓姐姐，即係我同佢係真心嘅。咁我而家有咗 B B 7個幾月啦。你啱啱都話8個月，其實都唔算細。我而家7個幾月，其實都係即係過多1個禮拜都係8個月噶啦。其實都即係早產生得噶啦嘛。但係上個月25號嘅時候咧，我個男朋友咧，佢
喺佢屋企入邊，即係走咗啊！點會走咗咧？突然之間嘅心感啊！佢幾大個啊47歲，所以我嗰陣時，你知唔知我嗰陣知佢出事嗰陣時，係佢屋企人已經送咗佢去火化噶啦。我揾到佢老婆，佢老婆係知我噶，我想同佢老婆傾一傾，因為我有咗 BB，我就嚟生噶啦，個 BB 就係我男朋友噶。佢依然話佢唔識我喎，即其實我咁講啦，我一個人我冇所謂，咁啊我 BB 出世要使錢，我 BB 出世要即係呢啲。咁你叫佢點識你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叫佢點識你？我問你，即係呢啲夫妻百日恩，咁我有咗佢哋 BB，佢係冇得生嘅。咁其實問題係佢死咗啦嘛，佢咪死咗啦咩？咁佢啲家產係佢同佢老婆噶嘛，咁佢都有份噶嘛，咁我個 BB 係佢噶嘛。咁點證明啊？你有冇得證明啊？佢火化咗，到時生出嚟同佢阿爸媽做個 DNA 咪得咯。咁你咪叫佢阿爸阿媽俾你咯。咁而家暫時呢個女人佢話佢唔識你，咁你咪由得佢唔識你咯。你想點啫？究竟？但係我而家我就嚟生啦，我就嚟生，到時坐月子啊呢啲，到時 BB 要用嗰啲月嫂啊嗰啲乜嘢，全部都係要使錢嗰啲。我一個月做份工，我而家即係講真使好大嚿錢咯。你好啊，阿心姐。姐姐，我想問一樣嘢，你而家你個 BB 就嚟生，我又想問下佢老婆個 BB 係因咩原因冇咗嘅咧？係你佢哋兩公婆，你唔好講啦，姐姐，我由頭到尾聽到落去，你唔好再講人哋兩公婆。人哋兩公婆係點係人哋兩公婆嘅事，你只能夠話你男朋友，你唔應該去揾人哋個老婆。係你造成人哋個 BB 冇咗，姐姐，你唔好講其他原因出嚟，你一定要承認呢個事實係你唔去揾人哋老婆，就乜嘢事都冇。姐姐，唔關我事㗎喎，呢個佢點解唔關你事啊？姐姐，你唔好咁自私。姐姐，我唔想同你嘈，我想幫你解決問題。你唔去揾人哋個老婆，根本就冇咁嘅事。你唔去搞人嘅老公，亦都唔會有咁嘅事。姐姐，點會唔關你事咧？你係插足咗人哋嘅家庭，你而家就覺得你自己無辜。咁我想問下，佢老婆個小朋友係咪亦都係無辜？姐姐，係佢老公搞我啊！係佢老公揾我㗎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嗱，你認認真真答我一個問題。佢老公搞你，係佢老公夾硬抹開你田雞髀，定還是你自願抹開隻田雞髀？如果佢夾硬抹開個田雞髀，就佢搞你。但係如果你自願抹開田雞髀咧，你係心甘情願俾人哋搞。姐姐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要個老婆去接受你一切冇可能，因為佢個仔啊殺乜兇乜手。講俾你聽，姐姐，你而家只能夠係揾人嘅父母，你唔應該揾人嘅老婆。我明唔明知佢結婚㗎，佢呃我㗎。我冇知你幾多歲啊，姐姐？你係成年人嚟㗎，你成年人嚟㗎，你咁易俾人呃到？呢個男人有心同你結婚嘅，佢一早就會同個老婆分開同你結婚，姐姐，你清醒下啦。好啦，你今時今日嘅咁嘅結果就係你之前所做嘅孽，今時今日就報應咗喺你度。我頭先真係想上嚟鬧你，但我未鬧你，但係聽到你而家我鬧你唔落，因為你個 B 又無辜嘅鬧你。倒數第一咩？姐姐，你揾人哋嘅老婆係冇用㗎，你去揾你男朋友嘅爸爸媽媽啦。主要係佢嗰啲物業咧，佢有啲物業喺度㗎，啲俾佢老婆。姐姐，你同你講一個，姐姐，你唔好貪人哋嘅物業。你如果係咁，只能夠揾佢父母。而家佢嘅物業就係佢老婆嘅，你個肚而家要有證有據先得。你只能夠揾人嘅父母，你揾人老婆，我唔該你唔好傷害人哋嘅老婆啦，你已經傷害咗一次啦。你而家同人爭家產，你有冇搞錯，姐姐？佢阿爸媽我都揾過㗎啦，但係佢阿爸媽唔懂法律呢啲嘢㗎，佢阿爸媽都想要呢個 BB 㗎。咁你咪同佢父母傾咯，你唔好同人哋嘅老婆傾。即係我意思，因為你個 B 我唔想傷及到你嘅 B，你要傾就同人哋嘅父母傾，唔好傷人哋嘅，唔好再傷害人哋嘅老婆。仲有姐姐，你爭翻嚟嘅嘢唔一定得到有好結果，明唔明？係我當初你都知道人哋有家庭嘅，姐姐，你首先一樣，你知道人哋有老婆，你要肯同人哋生，你就要承受你自己嘅結後果。你成年人嚟嘅，你知唔知，姐姐？唔係啊，咁我而家都知道呢啲問題都好啦，但係我個 B 係無辜啊，到時使錢。我而家同你講就係你成日話你個 B 無辜，人哋嘅老婆個 B 夠無辜咯。唔係我講佢㗎，唔係我叫佢試。如果唔係你嘅，佢老婆個 B 會咩咩？人哋個 B 都出唔到嚟啦，而家已經出咗嚟行得啦，係嘛，姐姐？你話唔係你個 B 唔係無辜咩？個問題啊，姐姐，你唔好再傷害人哋嘅老婆啦。我呢個姐姐都厚顏無恥嘅喎，你害咗兩個，你害咗個家庭，又害埋你自己，然之後家陣冇錢啦，你又要翻去揾人哋，咁佢個老婆其實都好慘嘅喎，8個月冇咗個 BB 推落樓，然之後仲要冇埋嗰個子宮，你咁你都可以做得出嘅，其實呢啲係你報應嚟嘅喎，
你係要翻去揾佢嘅爸爸媽媽去解決你嘅問題至係喎，你唔應該去揾佢老婆喎，佢冇咗個老公同埋冇咗小朋友已經好慘嘅喎。佢唔係冇三冇啊！第一冇咗個 B， 第二冇咗子宮，第三冇咗老公啊，係三。係咯，冇埋個家庭，全部都係因為呢個女人出嚟搞事。如果冇你嘅出現，呢件事係絕對唔會發生嘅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句，因為你今時今日就係因為你嘅報乜應。如果你要去揸，我唔會話你，你只能夠揾人父母，唔好揾人嘅老婆。如果你話人哋父母唔懂法，你咁懂法，咁你咪攞佢哋起呢個法律武器咯。你咁懂法，姐姐。唔係啊！你哋而家知唔知道你連個證都冇，你點樣去追究人哋啊？可唔可以追嘅？咁佢而家有小朋友嘅，係點樣佢有一個去驗咧？證啊，佢有個小三證。唔係咯，你冇證你點去攞咧？咁樣講我嘅，你係咪想咁你係咪想睇你小三證？太突然啦！我個 B B 好無辜，我都話過啦，我揾過佢阿爸阿媽去傾過呢啲嘢，但個女人好有心嘅，佢攬晒所有啲家產全部喺佢嗰度。姐姐，呢啲唔係心機啫，人哋嘅老婆。嗱，有個姐姐話咧，其實當初你知道人哋有家庭嘅，你應該係及時止蝕，而唔係話我繼續陷落去，陷到自己頭崩額裂，陷到自己豬胎暗結。咁有時候咧，你睇下天意就係咁樣噶啦，所以我哋要過好今日。你都冇，即係佢呢個哥哥，佢突然之間瓜釘咗，係咪啊？好突然。其實呢個世界咧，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連佢最後一面我都冇見過啊！你係咩見？有咩資格見咧？我想問下你。之間走啊！都死啦！一成都男人火化。姐姐，小心你幾難受啊！我而家。唔好嘈，我舉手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有乜嘢資格去見人最後一面？喺法律上，你唔係人嘅老婆，你有乜資格？係咯，你點走過去見啊？佢都未離婚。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姐姐幾生者啊！佢應承咗我會離。你咪睇下多毒雞湯啊！你聽我講，姐姐嗱，而家我幫你解決。而家我唔想鬧你，嗱，姐姐，你要解決就揾佢父母。既然你咁懂法嘅，就你帶佢父母去揾法。你唔好再騷擾人哋個老婆。我話俾你聽，人哋老婆而家係應得嘅繼承權，唔係霸佔。你知唔知？仲有一句好緊要，姐姐，因為當初你親手殺mất人哋個仔，所以今時今日人哋嘅嗰個仔翻嚟報應你。我落咪啦。姐姐，你個報應啊，姐姐，係報應喺你身上啊！人哋老婆啊，就係你嗰陣以後都做唔到啦。男朋友一個人揾翻落嚟㗎，就算佢哋兩公婆啊，都係一人一半啫，唔好話全部都係佢攞翻嚟啦。人哋全部攞晒咗。姐姐，而家按呢家目前為止，咁你話就算佢一人一半，咁你冇權去追嘅喎，你冇權嘅喎，你用咩證明個肚係佢嘅咧？佢一人一半，咁佢嗰份係咪應該俾佢阿爸媽？佢阿爸媽喎，佢知明。咁你咪有本事，你咪叫佢阿爸阿媽同佢分咯，明唔明啫？你呢啲嘢。你好啊，我而家就係唔知道呢啲嘢，所以我先想我同你講啊，其實我同你講，你真係害咗人哋即係害咗人哋兩條命嘅差唔多。明唔明啊？你就算揾佢個揾佢家公家婆都冇用，100%我認。主要佢個新抱唔認，即係主要佢個大婆唔承認，或者佢會揾嘅唔準佢去驗，就算驗到你都冇用啊。就算佢點解驗到都冇用啊？水產，因為佢太老豆驗咗都冇用，話俾你法律唔承受你嘅。點解？明唔明？點解啊？水產梗係唔認得㗎，梗係你認唔認啊？阿小娟，假如你即係做個比喻，你做大婆佢肯唔肯啊？肯唔肯？唔係啊，可唔可以認得到嘅？即係好似驗佢老豆，如果個老豆如果佢老豆可以驗到，佢咧就可以驗到，但係人哋嘅身份唔，人哋個老公一走咯，人哋就會成日分啲嘢俾你咩？咩可能係一蚊都冇俾你？隔代準唔準啊？隔代準唔準啊？嗰人哋可以推卸㗎，可以佢個大佬。嗱，你睇唔睇到啊？配偶係第一繼承人，子女係第二繼承人。只要證明你個肚入邊嘅 BB 係佢嘅第二順序繼承人，咁佢應該就有機會。但係點樣去證明咧？我有㗎，我屋企入邊得佢一個男人嘅，就我可以揾到佢個頭髮出嚟之後去做 DNA。咁你又點樣證明咧？佢已經火化咗啦，你又點樣證明嗰啲頭髮係佢嘅咧？人哋可以個大婆都我知得到個家公得，大婆唔準你有冇？阿爸去做 DNA，一個去到同我個 B 做 DNA，咁樣咪即係咪完整咯？知係一定係佢個仔，知佢一定係佢個孫咯。你諗得簡單。其實嗱，冇嘈啦，我開個謎底俾你聽啦。呢個男人47歲仲未有仔女，而且呢個女人咧同佢同咗咁耐，即使嗰個大婆冇咗子宮，呢個男人都唔同佢離婚。跟住咧，只有一種可能，呢個男人係鳳凰男嚟嘅。小圓口中講個鳳凰男。